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孖住落潛意識。你好啊。咁上一集咧就講緊我蟹嗰個夢啦，咁你就問我啦，係咪要斬咗蟹嗰條繩呢？咁唔斬，咁又點樣呢？可唔可以唔斬呢？咁我翻去諗，咁我就覺得呢，其實你都啱嘅，即係唔使整條線咯。反而係如果我同人拗，我覺得點樣都係要處理。反而出問題嗰個位就係有人同我講我應該點做，但係我唔同意佢點做嘅時候，其實喺夢入邊咧去到最尾呢，你係跟住佢做嘅喎。我係跟住佢做，但係其實夢入邊咧係有個情緒，我係好唔想跟佢做嘅。咁咧，所以咧，咁你話要整啊嘛，你話要斬啊嘛，我就將隻蟹斬一半啦。咁而家跟你要做啦。咁但係咧，當我斬開咗一半嘅時候咧，咁呢樣嘢就變咗另外一樣嘢跌出嚟啦。就我嗰時我冇記錯咧，我嗰時自己諗咗一下咧，就係如果我聽人哋講，但係我又好唔高興，咁我照做嘅話咧，其實係會衍生咗另外一樣嘢出嚟嘅。因為首先隻蟹會變咗隻餃子啦，會變咗另外一樣嘢啦，同時間又會喺雪櫃度跌另外一樣嘢出嚟嘅，咁就會越搞越多嘢，越搞越多嘢啦，咁樣咯。咁所以如果當你第一個問題點解呢個係關今年事呢？我就會覺得可能有啲問題我就真係要，即係可能斬纜呢個字咧係頭先你問我先，即係我唔知講開啲咩，我突然間覺得要斬纜嘅。唔係我同你講係連線啫，因為蟹我覺得係一個潛意識嘅，即係喺海裡面嘅一啲動物啦，咁可能同你嘅潛意識係都有關啦。咁你一路係咁處理啦，但係其實如果當你發現，咦，原來我係同佢連埋一齊嘅喎，其實咁係咪唔係要處理，而係要共存呢？咁樣。所以我頭先話我都話我問親啲問題係好奇怪嘅嘛，就係想大家諗多少少，諗深少少，而唔係就係咁去見嘢就斬咗佢咯，咁樣，或者見斬纜又好，你最後唔係斬纜，你斬咗隻蟹，斬咗一半。係咯，同你原本處理係唔同啊，肯定唔係咁做啊。如果唔係，你就會講你點處理㗎啦嘛。但係其實個夢一開始都係冇講我點樣處理，總之我自己處理咗啦，係一路都處理，啦，總之一路就向前行啦咁。係啊係啊。所以係話俾我知，其實之前一路處理開嘅方法，其實可能都係 work 嘅，只不過就可能去到有啲位就係覺得好猛整，可能嗰啲人哋話叫我點點點都係我自己即係腦入邊另外一啲。嗰個人哋話咧，嗰條友仔係男定女啊？冇樣㗎。但係你嗰個情緒就其實頭先你講嗰陣時，你個樣都出咗嚟嗰個情緒。好唔想跟住去做嘅其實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個夢咧，有時如果你話想解夢容易啲嘅話咧，可以諗下佢當時嘅情緒係咩情緒嚟嘅咁樣樣。咁你好明顯情緒出嗰陣時就係嗰個唔想跟人嚟做，唔想跟啦咁樣樣。咁即係話，如果真係節目預告嘅話，你今年就要唔跟人哋做嘢，你會跟嘅咩？睇下邊個啦。我即係咪？你啦，我老公咯，呢兩個人咯，跟住通常我都會諗好耐，係咪跟呢？咁因為我都可能會錯噶嘛，咁有時就咪好啦，咁你叫我咁做，我就試下啦咁樣。但係你會唔會試嗰陣時，其實係有你頭先嗰個情緒呢？好似你又叫我咁做，我做啦咁樣嗰種呢？會嘅，有時都會嘅。即係話如果你其實以後我啦、你老公啦、我其他人啦，同你講咗一堆嘢，如果你有一啲咁嘅情緒，你可以 match 翻嘅喎，你可以 match 翻就係話如果我又有一種，你叫我做我做啦咁樣樣嗰種嘅話，就應該就唔做，係咪咁呢？可以 check 到有個 check point。如果我就咁叫你，你又覺得好願意，或者你老公叫完你，你又覺得願意嗰啲，就唔係呢啲嚟㗎啦，唔係呢個情緒啦。而家你可以用呢一個情緒去 match 翻，你明我意思喎？我明。可能人哋唔明喎，你明，你講你聽下。可能係有某啲事情上嘅處理方法，我認為即係都當然，即係人嘅模式唔會一時三刻變㗎嘛。你或者我老公見到我又係用翻以前個方法去處理一啲事情，你哋覺得可能可以用下啲新嘅方法嘅時候，你就建議我不如用下新嘅方法去做啦咁樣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心底裏面可能就唔想跟嘅。咁如果咁可能嗰啲方法係即係我冇用開，或者我唔即係可能就係索性總之就唔想啦。係啦，就唔想啦。咁我就如果出現呢啲咁嘅情況嘅時候，我就咁個夢可能就係話俾我知，咁可能我就係唔應該跟咯。因為如果我跟咗你哋嗰個講法去做，因為本身嗰樣嘢我就係唔想做啦嘛。咁但係做完出嚟就會令到件事嘅結果成為咗另外一啲嘢。就再變咗另外一樣新嘅嘢啦，新嘅東西啦，我唔敢講係問題啦，因為隻蟹入邊一隻餃子啊嘛，然後喺個雪櫃就有啲咗一樣嘢新嘅嘢出嚟，咁就會又再衍生一啲新嘅嘢出嚟啦。咁可能呢個就係可能亦都係我唔想嘅。
但係我哋而家假設咧就係、你跟咗佢之後係差咗，但係其實個夢又冇講到佢差咗。但係我夢入邊嘅情緒我係係啦，係個情緒，但係又或者其實個夢嘅入邊我都未必有呢個情緒，我只係唔中意但係你拗咗交嘛？係啦，拗呢下。係啊，然後我要跟呢下啫，其實跌啊咗嚿嘢跌咗兩嚿新嘢出嚟咧。我夢入邊咧，我依家記得啦嚇，應該係冇厭惡嘅情緒冇。係啊，如果有會寫㗎啦嘛。係啊。係有會寫㗎啦，其實講真，即係冇嘅就係會冇寫，好正常嘅啫。因為我哋寫夢唔會寫晒所有嘅 detail 㗎嘛。總之你講突然間唔開心，你會寫低㗎嘛。如果你冇寫低嘅話咧，其實佢就係冇好壞。正如我話魔鬼，我如果我驚，我就要話俾你聽，我一定會話俾你聽，我驚㗎嘛。係啊，唔會唔講㗎嘛。但係如果冇嘅就係冇嘅，即係冇得。即係如果我哋而家事後再問嘅時候係有少少屈嘅。如果話嗰樣嘢係 negative 啊，or positive，起碼係中性先啦。定係其實佢就係想同我講，其實拗係會拗嘅，因為嗰樣嘢就係因為我就係一路個夢嘅脈絡就係我一路做開我都 work 啊嘛，但係我就係其實都不斷向前噶嘛。我呢樣嘢係㗎啦，我唔係要斬纜，我係要學點樣同佢共存。咁如果我係一路向前行，而之後我發現呢樣嘢就係同我連線咁我嚟到呢個點嘅時候，我就係要 acknowledge，就係要 recognize 呢樣嘢，佢點都係會跟住我㗎。當我有呢個發現嘅時候，其實可能就係可能你，可能我老公，然後就其實可能就係同我講，咁你就係學下點樣共存啦，係咪？咁呢樣嘢可能真係一開始我唔會接受啊嘛。其實都幾得意喎！如果你係講緊啲蟹，係頭先我講啦，係潛意識嘅話，係潛意識裡面嘅生物嘅話，我當啲蟹係一啲情緒嘅話，佢係連住你唔會走得好遠，即係你整極都係唔會走得好遠。佢哋唔會走得好遠。係啊，佢哋唔會走得好遠嘅。係啊，都係連住你嘅喎。咁所以我諗咁我不嬲都係好想 get rid of 一啲牽動我情緒嘅一啲嘢，所以亦都係咁樣，所以我好想斬纜啦，即係我會噏得出呢個字，因為我自己戒嘅時候我係從來冇諗過斬纜呢個字，就算斬開一半我都唔覺得係斬纜嘅，係頭先你問我再答嘅時候，我個口係出咗，但係去到最尾我其實對嗰啲跌出嚟新嘅嘢我係冇厭惡噶嘛。咁會唔會其實另一個面向就係話俾我知，我唔中意，我會同你哋拗，或者我覺得有 conflict 其實係正常嘅。可能真係有啲人哋會話俾我知可以咁樣做咁樣做，咁我一定唔會中意啦，因為我之前都做到啊，咁點解要跟新嘅方法啫？係咪？咁但係反而就要去學識，咁你跟咗，可能真係有啲新嘅嘢咧。又得喎咁樣。係咪？因為出嚟隻蟹，咁我依家真係斬咗一半，咁佢真係變咗一樣嘢，新嘅嘢，嗰樣嘢仲係有用嘅嘢喎，食得落肚嘅喎，係咪？都係一樣好嘅嘢啦，係咪？餃子正常，如果你冇敏感冇性，應該都唔係差嘢嚟嘅喎。至於雪櫃跌啲乜嘢出嚟，如果你冇係喺夢裡面 remark 咗一啲 negative 嘅話，雪櫃跌嘅嘢都應該係跌咗一樣好平常嘅嘢出嚟嘅啫。係啊，應該係平常都係食得喎。總之係雪櫃會有嘅嘢。雪櫃會有嘅嘢咯，係咯。或者亦都係真係咁樣講出嚟解咗，就先至會解開腦入邊某啲糾結，就係因為我個人就係處理某啲問題，即係如果係處理好啦，或者點解一路真係處理唔到唔 work，就係不嬲就係行咗咁多年，用住啲方法係行到向前，如果唔係都唔會到今時今日啦，係咪？你頭先問我點解係關2026年嘅方向，就係咁就係的，而且確即係新嘅一年就係要用個新嘅方法去處理事情咯，即係我都係會繼續處理呢啲 crap 噶啦。咁但係咁咪就係試下將佢一分為二好，斬一半又好，即係用另一個方法去處理好。因為我之前我唔知用咩方法處理，總之依家係用個新嘅方法去處理，咁就會變咗一啲新嘅嘢出嚟咯，得到新嘅結果咯。但係我都話啦，我始終都話我都會仲中意係帶出另外一個，因為如果你處理咗咁多年，你仲要初話你處理好多事，但係其實喺夢裡面咧，原來嗰啲事全部都係喺你都係一種事嚟嘅。係啊，咪就係一開始咪就係處理啲蟹咯，好多問題。我諗個夢一開始我係會覺得好忙咯，忙亂，因為咁係咯，就係不停處理啲蟹。我話係fit 放你嘅人設咧，頭先你咪話你將啲嘢拆到 detail 嘅，咁你拆到 detail 咧就覺得係唔同嘅事咯，但係而家潛意識話俾你聽，其實你拆到 detail 嗰啲嘢全部同一件事嚟，仲要有機會係可以由佢圍住你咯。唔明，你講一次。頭先我話你頭先一開波話你之前處理咗好多事，咁然之後嚟到而家
好多蟹。唔係好多事，你話之前係咩？咁唔係個夢，唔係個夢，你話之前處理咗好多事。好啦，咁然之後我就話俾你聽，喺個潛意識話俾你聽，你處理嗰啲嘢全部同一件事，真係全部都係蟹，全部都係蟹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又研究話啊，人哋同你講啊，你會唔會你唔聽啊嗰啲咁嘅嘢啦。咁但係你又發現咗一個好得意嘅發現嚟嘅喎，你一路係咁處理，係咁處理，當 order 咁樣處理，當你處理真係之後先發現，咦原來圍住我嘅喎，其實佢走唔得遠嘅喎，佢哋走唔得遠嘅喎，即係其實你係唔需要去俾咁多 effort 去處理佢嘅喎，佢哋走唔得遠嘅咯喎，佢要圍住你嘅喎。咁如果今年如果係真係你真係稱之為係2026年嘅一個節目而過嘅話，如果要同以前唔同，假設唔處理咯，橫掂佢都圍住你，同埋如果你覺得佢好 annoy 好核突好靜嘅話，你寫咗啦。係咪？你冇形容到佢哋係好 negative 噶嘛？冇噶嘛？冇啊。係啊，冇噶嘛。咁樣唔處理，咪冇後面嘅拗交咯，冇後面嘅硬生要跟人哋做咯。但係我又會問啦，咁點解會可以不斷向前？就係因為我一路都處理緊呢啲蟹啊嘛。所以個蟹唔係啲負面事件嘅，係可以令到你向前行嘅。佢都係 knowledge 等你向前行嘅。只不過如果你話將佢 classify 做係一個當係一個轉捩點啦，或者係當係一個節目預告啊嘛，你話係啊，我哋係咪 do something different 咧？都話我成日會問一啲同個夢可能未必直接相關嘅嘢。咁但係問完之後，你又會再有一個呢個其實都係我一路同你傾偈嗰陣時，我嘅一個從你啲夢嗰啲嘢裏面咧，好深刻嘅一個方向嚟，就係唔使再處理。但係啲我似乎我又覺得你好似唔放得手咁，係咪？我其實一路都係咁樣同你講，因為我覺得咁嘅，即係根據榮格咁講啦，你前半生同有後半生噶嘛。你前半生嘅話咧，你有嗰啲騎呢嘢咧，係應該要處理嘅。如果唔係你個人就會好騎呢，唔係你嘅，其他人都係咁。係啊，唔係針對你，然之後好似嗰啲其他人冇嘢咁，係人人都係咁噶啦。你前半生嗱，你細個嗰陣時要學嘢啦，好多嘢要學啦。咁到出嚟做嘢啊，嗰啲咁嘅嘢，你要學做人啦，學好多嘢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好多你啲騎呢位啊，嗰啲三尖八角啊，係要處理嘅。好啦，後半生嘅時候咧，仍然係努力去處理前半生嗰啲嘢咧。其實你會發現自己都人到中年，有好多嘢定咗格。我唔係意思話你可以唔使理佢啦，但係有啲嘢係定咗格，同埋係我哋嗰個 focus 咧，應該係可以 focus 去有建設性。可能陣間再講下面嗰個夢咧，就會有其他嘅建設性啦。但係唔係話後面嗰個夢都係叫你停，咁真係叫你停。所以你頭先咁講咧，我就喺度諗啦。你話前半生後半生又好啦，咁就係可能你都啱嘅，即係唔使我知你同我講過好多次，就係唔使再做啲乜嘢啦咁啊。係啊嘅時候，就係你可能喺度拗緊嘅裏面。係同埋，如果即係因為我已經定調咗呢個夢係今年嘅點題嘅話，然後我再套落去你講前半生嘅話，我就係一路我嗰套模式，以前嗰套模式咪就係覺得要一路搞住啲嘢，處理啲嘢先會向前咯。同埋係 order 咯。係啦，即係我覺得係你點都要做㗎啦，咁樣呢啲係即係要應付，因為我真係寫係應付啲 order。即係我唔知個 order 係邊個嚟㗎啦，即係我突然間再跳頭先你講緊嘅時候，我再跳遠啲諗，其實嗰啲除咗係一啲情緒嘅嘢，我會將好多我覺得自己應該做嘅嘢，或者人哋叫我應該做嘅嘢，我都加咗啲情緒落去，因為覺得責任又好，即係回報又好，乜乜成都好啦咁係呢啲嘢咧都會令到我不斷向前嘅。咁但係如果呢樣嘢真係去到今年第一日啦，跟住就同我講，真係叫我唔好再處理。當我有呢個發現，啲嘢點都走唔得遠，都係嗰啲嘢嘅時候。然後如果我係剔另外一個面向，就係如果有人叫我做其他嘢，可能就係好似你而家咁啦，叫我唔好再搞啦。咁我就會同你拗咯。我唔係喎，咁我覺得係啦，我就即刻同你拗啦。唔係喎，我係搞啲嘢，我係搞啲嘢先會向前。係啦，就 exactly。係呢一個夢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你都知我㗎啦，我跟咗你咁多年，係咪？咁我都係會照跟嘅，係咪？我點都會做下，試下先啊嘛。咁的而且確咁就係有好多嘢就係我跟咗照做幾，就算我心裏面打從心裏係真係會有啲丁點唔高興啊，我唔願意唔想都好啦。咁我最後的而且確又係有啲新嘅嘢出咗嚟，係咪？即係我就可能會係咁樣諗喎。咁其實都幾得意喎！你頭先咧直情係演翻你個夢出嚟，係咪？如果假設我
哋真係咁解啦。嗱，當然啦，夢可以好多種解法嘅。如果你哋聽到之後有其他解法，記得留言啦。咁啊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哋頭先咁樣講，我又俾咗啲夢裡面嗰個同學啊，又喺度講啫，你唔係喎，咁做喎，咁做。然之後你話唔係喎，唔係喎，唔係喎，咁然之後你有個跟喎，咁啊，咁其實成件事係演咗一次個夢出嚟。係，呢個就係我嘅 pattern 咯，係咪？咁其實咧，點解我會咁樣去演繹咧？咁樣其實嗰個大前提就係因為你真係定咗調，一開波你未講呢個夢之前，你已經定咗調。呢個係2026年嘅一個節目預告嘅。咁如果叫得做節目預告咧，我就會有個假設就係話佢要同之前唔同咯。如果唔係使乜節目預告啫？你如果做翻之前嘅嘢，係，但係我得意嘅位就係我就係覺得2026年要做嘅嘢就係咁樣講。即係我仍然都係喺嗰個框架度，我仲係覺得要做一啲嘢咯，而要做嗰樣嘢就係唔做一啲嘢。係啦，所以有時咧，我哋兩個同解夢咧，好似記得晒人哋講啲乜嘢咁㗎，因為要捉翻之前，喂，你之前咁講嘅喎，而家轉咗，係啊，所以同學以為我哋點解有個咁勁可以乜都記得咁啊？係啊，好似記得晒你頭先講嗰堆唔係咁嘅喎，你睇開波唔係咁嘅，即係做好記性係好嘅，好記性係，不過咧其實都唔使點好記性嘅，你中意嘅話你就自然好記性㗎，即係你中意睇套戲嘅時候，你就自然記得晒啲劇情㗎啦，咁解嘅啫。其實我未必記得嗰個人係咩名咩樣，但係我會記得嗰個人個夢嘅發展係乜嘢。係啊，嗰啲劇情啊，嗰啲咁嘅嘢，係有時我都記得，我記得個夢，但我唔記得嗰個人㗎咁樣，因為個劇情係喺翻度咁，我仲諗住啊，會唔會係第二個夢其實唔係咁咧？突然間諗翻，咦唔係喎，你第二個夢都係叫你停㗎噃。而佢真係真心覺得係時候要停咯。係啊，因為佢知咁樣係最好咯。係咪啊？你睇翻第二個夢，係嗰個女人決定唔再生啦。係啊，因為已經生咗好多個啦嘛。係啊。係啊，已經好多個啦嘛。咁嗰啲好多個其實同嗰啲好多個蟹其實係有幾個小朋友咯，係啊，生咗幾個小朋友。係啊，幾個又喺度生。又再生啊嘛，再生都變紫變黑㗎啦嘛。雖然警察就好似唔係好想去停咯。即係咯，我嗰個 super ego 算同算咯，唔係你應該繼續做嘅。如果唔係你點向前啦，係咪？係啊。但係咯，嗰個女人第二個夢嗰個女人就係話佢咁樣做咧，停落嚟就係對現有嘅小朋友係最好咯。即係我冇寫現有啦，就係呢個生咗出嚟嘅小朋友係最好嘅。都係嗌你停喎。嗱，好得意嘅，其實好少潛意識咧係嗌人停工嘅，通常都係嗌你做啲嘢嘅咁樣樣，因為我哋比較懶啊。呢樣都係叫我做啲嘢，但係嗰樣嘢就係唔好做啫嘛。通常都係嗌佢做啲嘢嘅，所以你都唔好以為個夢都係啊，叫我唔使努力啊，係啊，叫我唔使做啦，咁啊唔係嘅，你又想啦，咁樣人生梗係要做好多嘢啦。但係呢個 Peggy 咧就即係識嗰啲都知道佢一做到105分㗎啦。你睇佢剪片剪得咁靚，剪到無縫接合，我仲以為我哋講得咁 professional，原來唔係嘅，剪咗啲嘢啫。咁你剪到無縫接合，你就知道佢真係做得好完美嘅。咁所以佢嘅潛意識係叫佢做啲嘢嘅，就係唔好做嘢咯。但係其實我覺得幾得意嘅，真係你頭先叫我唔好做一啲嘢啦。以前聽你講呢個説話啦，我就皺一皺眉頭。係啊，反感㗎，有啲係咪㗎？即係唔係喎咁樣啦？但係頭先反而就覺得，既然係我話呢個夢係要2026年嘅 resolution 嘅話，咁如果咁頭先另外一個面向都我自己諗嘅話，即係本身我真係冇咁樣諗過嘅，即係話同人拗下跟人都唔係唔好喎，有啲新嘅嘢出嚟嘅時候。頭先即係講完有新嘅面向嗰個説法嘅時候，我就覺得有種幾坦然嘅感覺嘅，OK 嘅，即係冇咁大個排斥嘅，我自己會覺得心裏面個感覺係啊，我都 feel 到之前係有排斥嘅，因為改又係叫你話我要改，而家又話你唔使做，你想點啊？咁樣嗰種咧係幾大嘅。之前如果我叫你唔好做，因為呢個 topic 其實我諗我上年開始咧已經同你講㗎啦，因為我見到你話你辛苦到嘔晒咁樣。嘔晒白泡，但係其實咧，如果你根據80-20嘅理論嘅話咧，你80%你已經做完㗎啦。如果你再做埋最後嗰20%，即係想你改善自己啦，當係你係要用80%嘅力去做嗰20%嘅。咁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好辛苦啊。我就見你上年開始啦，或者係前年開始啦，我就覺得你有少少擔嚟。嗱，以前咧，你初初學解夢，我同你講一啲嘢，你去改變嗰陣時咧，係好開心嘅，因為你改變咗之後，你覺得自己舒坦咗啦、輕咗啦，或者係舒服咗啦，總之或者進步咗啦咁樣。咁嗰時你可以走得好快，咁但係因為我自己都過咗人到中年啦，咁我都知道我都係咁樣，初初學呢啲
嘢嘅時候咧，係咁改變嘅時候，我覺得自己走得好快，同埋係真係遇到一個越嚟越好嘅自己嘅咁樣。咁但係原來去到某個位之後，你會發現有啲嘢真係定性嚟㗎啦。但係要改咧，你用嘅力係好多，但係改又改好少，你有少少拉牛上樹啦。而呢個時候咧，我會覺得到人到中年嘅時候，或者係唔好話下半場啦，下半場其實真係要學嘅咧係愛自己，愛自己嘅本相。你本身係咁，我係咁噶。因為就算我再改，我都話啦，你用80% 去改嗰20% 嘅嘢，而係唔係好睇得出嘅。以前你用20% 力可以改80% 嘅嘢，咁真係好睇得出嘅。我好多同學或者好多朋友同我講，1年之後，你唔同咗喎。好多時候你啲朋友都會同我講，你唔同咗咁樣。因為嗰陣時係啱啱開始嘛，而家你用好多力都係改到少少，然之後你仲要發嚇又係嗰啲啊，我覺得係好攰嘅。但係初初同你講要你停嘅時候咧，初初你因為礙於我係你老師咁。你就俾面我啫，但係今次咧，你係冇嗰種你就冇嗰種，可能你都 ready 咗，可能你都 ready 知道要停。咁正如之前所講，去到某個位都覺得，哇！真係點搞都搞唔到嘅時候，咁我真係俾自己即係躺平，因為呢樣嘢真係對於我嚟講係好難嘅。由細到大嘅我真係唔會攤喺度唔做嘢嘅，真係。咁去到上年真係唔得啦，搞唔掂啦，真係要攤喺度嘅時候，然後體驗到真係當攤喺度先有空間去接受自己原來係咁嘅時候，原來會舒服好多啊，或者覺得自己真係有嘢進步。就算我以前幾努力，我都唔會覺得自己有進步噶嘛。但係逼自己去做一啲嘢，然後覺得真係自己都覺得有明顯唔同嘅時候，我就真係信自己啱㗎啦。你咁樣就啱㗎啦，咁樣嘅時候就因為你個夢都話俾你聽啱㗎啦。第二個夢就明顯就叫唔好再生啦，唔好再搞啦。唔係而家即係我自己都頭先講啦，用格咁講就係話你到下半生嘅時候就係要抌啲嘢㗎啦，就唔係要攞啲嘢㗎啦，抌緊啲唔等使嘅嘢，即係唔係講緊我身外物係身內物啦，用格係專搞裡面㗎啦，即係等緊啲唔等使，以前攬住好重要嘅嘢，但係其實唔係好重要嘅啫。咁而家你係啲 order 啊，係咪天天向上啊？嗱，我個大前提就係如果你咩都唔改，咩都係本撇嘅，咁我呢個節目唔啱你聽啦，咁樣樣。我係講緊就係話你其實已經好努力咁改緊自己㗎啦。我相信咧，聽嘅人裡面咧一定有呢啲人嘅咁樣樣，好努力喺度改變緊自己㗎啦。咁如果你仲係20零歲，你咁你繼續努力啦，係要繼續努力嘅。因為點解咧？你咁樣改變咗自己之後咧，你嘅人生嘅方向或者係人係易行好多嘅。你38個好鬼難行㗎，咁樣樣，即係你同所有人都夾唔到嘅話，其實都好難行咁樣。但係如果你人到40，你改咗20年，或者人到40幾啊，你改咗20年、20幾、30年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係時候停啦。要改嘅嘢可改嘅已經改七七八八。嗱，七七八八咧係易嘅，九九十十先難嘅。即係正如我頭先講個80、20，七七八八你嗰度，如果你覺得自己都改到七七八八，其實已經夠㗎啦，唔使改到九九十十嘅。如果你改到九九十十咧，其實係嘥咗啲時間。仲有喎，當你改緊嘅時候，其實你即係話俾自己聽，你係一個遲火，咁所以係咁要改，係咁要改。但係到而家，我會覺得要學習愛自己，你就係咁樣咯。你就係一個 package。我記得細個嗰陣時咧，我老豆喺機場度做嘢嘅，咁佢就每一年嗰陣時係咁㗎嚇。嗱，我唔知而家冇啦，應該而家係冇㗎啦嚇。但係嗰陣時係咁嘅，就係每一年咧都可以有一日我會好開心嘅，因為點解咧？機場咧就會有嗰啲冇開過嘅無人認領嘅喼，嗰陣時係可以拍賣嘅。我諗依家都有。我唔知啊，我可以拍賣嘅，啲 staff 咧就可以拍賣幾蚊嘅啫，幾蚊就咁咧。每一次咧都係會我老豆得2隻手啫嘛，咁就攞2個喼翻嚟，咁就好開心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好似而家就好興盲盒，嗰時冇盲盒啲嘢，但係呢個就係一個大嘅盲盒啦，係咪？咁樣打開嗰陣時咧，其實有好多係舊衫啊嗰啲咁嘅嘢，間偶然咧都會有一啲好得意嘅嘢嘅，咁唔值錢嘅，其實啲嘢唔值錢，因為本身佢可能都 check 過唔係值錢嘢，佢先至咁樣樣啦。咁我會覺得呢件事咧，我而家就喺度諗，我哋人生都係咁，我就係嗰個喼咯，裡面有好嘢有唔好嘢，有啲廢嘅有啲唔廢嘅，我冇理由一個喼全部都係廢嘢嚟嘅咁樣樣。當然啦，好廢先至冇人認領嘅啫咁樣，但係我哋自己就係喺個喼裡面有好多唔同嘅嘢。咁好啦，你以前就要執好呢個喼啦，但係而家我會覺得你要愛上呢個喼咯，照單全收咯。我依家真係好咗嘅，係啊，比起我見到啊，因為我上年用咗一個方法啦，就係以前有養貓啦，咁跟住23年咁隻貓就走咗啦。以前養貓嘅時候，咁我就會日日都狂讚我隻貓，點解咁靚㗎？點解你咁靚又咁乖又咁叻又總之可以讚嘅嘢都讚齊㗎啦，每一日不停讚佢。讚到有一日咧，我發現點解我可以咁樣讚佢，但係唔試下咁樣讚自己咧？咁
樣。咁我有咁嘅意識啦，一路放喺個心度啦。咁去到隻貓真係走咗啦，就發現自己真係好錫隻貓啦。然後到佢最後嘅日子，其實係就算佢已經行唔到神志不清都好啦，都係會當佢往常一樣。即係就算佢你睇到佢嘅眼神，佢都會覺得唔好意思。即係可能當然係我自己代入，佢覺得唔好意思啊。但係佢都有啲講唔出嘅説話都好啦，我都會同佢講唔緊要㗎，我喺度咁樣啦。咁然後到佢真係走咗嘅時候，我就會覺得咁我不如我用錫我隻貓嗰種咁大嘅力度去錫翻自己啦，咁去照顧自己，當自己貓咁樣啦。咁所以當我上年真係決定咁樣做嘅時候，真係成個自己嘅生活態度，即係對自己啦嚇，或者一啲感受都好唔同。即係總之遇到開心嘅事就狂讚自己，你真係好叻啊！咁樣都做到。即係譬如我而家剪咗條片，就算有啲嘢，其實當然啦，我仍然心裏面都有把好微細嘅聲音，覺得可以再做好啲。我都會好多時候見到自己做得到，亦都做得唔錯嘅時候，就會同自己講：叻啊！今次做到呢啲嘢，做到呢個程度已經好叻，好好。最緊要係就當我唔開心嘅時候，我會同自己講：唔緊要㗎，即係你已經做得好好，你識得咁樣處理，你識得咁樣諗，唔緊要，我喺度㗎，唔使再好似以前咁樣㗎啦。咁即係不斷同自己講，就好似我對我隻貓最尾嗰個時候咁樣，就算佢狀況幾差都我都同佢講，我就係做翻當時陪我隻貓嗰個人，陪翻自己咯，就不斷任何時候都係陪住自己。咁就依家，所以真係我有一兩次真係覺得，其實啲事真係可以唔使處理。其實你處理好你自己裡面，有啲事真係可以唔使處理。就算嗰個人令到你好嬲、好唔開心都好，其實你唔使處理嗰個人嘅。因為你自自然然你處理咗你自己之後咧，你啖氣過咗，呢個情緒過咗，而嗰個人激到你嗰個人，如果你係佢係一個你好愛嘅人，自自然然就唔會嬲佢嘅。自自然然就件事就會冇咗㗎啦。有時我哋當然啦，好似好老土咁樣善待自己啊，點啊，睇書睇咗 N 本係咁啊。但係如果真係做落去嗰陣時咧，一啲都唔容易，因為你真係知道晒自己啲衰嘢㗎嘛。你真係知道我仲可以再好啲嘅，但係其實咁樣鞭策自己，我覺得我喺你側邊，我真係覺得唔捨得啦。同埋你頭先咁講，同隻貓咁講就係話唔緊要㗎，我喺度啊咁樣。其實我都聽落去好感動。如果當你唔開心嘅時候，有一個人同你咁講唔緊要㗎，我喺度咁樣，其實我諗嗰個安慰係好大㗎。咁當然呢個世界冇乜邊個會咁樣同你講嘅。咁但係如果自己都唔同自己講嘅話，咁咪真係冇人同你講㗎咯喎。有邊個咁好啊？你唔開心嗰陣時，我都唔會走嚟同你講唔緊要，我喺度。我喺度嗰陣時，我會咁講嘅。我唔喺度嗰陣時，我去我嘅風花雪月啦。你唔開心，我鬼知咩？係咪先咁樣？就算嗰個人真係 physically 坐喺你隔離，都未必口講得出。係啊，未必係口講得出。同埋咧，人與人之間相處，可能我淨係講完我喺度之後冇嘢講唔得㗎嘛。咁我又揾啲嚟講，可能每一句都可能又撩錯咗你咁㗎嘛。咁但係如果我哋自己都唔自己拍自己嘅膊頭話唔緊要嘅，我喺度啊咁樣咁嘅時候咧，其實真係冇人最親嘅人都唔識得，就算識咁講，跟住都唔識得點做咯。跟住你真係可以睇住隻貓好啦，佢真係咁樣嘅時候，你真係可以陪伴佢，唔講呢啲，淨係陪住佢話俾佢知我喺度。但係人咧好難咁樣，咁得只有自己可以咁樣做。但係咧，我又覺得你好奇怪，你用躺平呢個字去形容你上年，我就覺得咧，你呢個唔係躺平，因為躺平係幾 negative 㗎嘛。係咩？我又冇呢個係咪 negative positive。躺平係一個。我覺得啦嚇，咁聽落去，即係我唔覺得你係躺平緊，你只係做唔同嘅嘢。咁你用咗躺平，我當係啦，其實 negative 啦。其實咧，裡面咧都有一個怪責嘅語氣喺裏面。係啊，即係有個怪責喺度。咁所以，因為你真係唔係一個可以唔做嘢嘅人，可以躺平嘅人嚟㗎嘛。係啊，你真係唔係啊嘛。即係我哋呢啲人咧，你叫我哋跑幾耐咧都得，你叫我哋停就會用咗好多騎呢嘅字啦。咁我會覺得就係，如果要善待自己嘅話咧，要諗過第二個字，你唔係做緊躺平。係嘅，就算即係依家你叫我即係齋坐喺度咧，我係會執身唔在財嘅，即係我點都會揾啲嘢俾自己做下，洗下碗又好啊，吸下塵啊，做家務啊，有呢樣路睇下呢樣嗰搞下嗰樣咁啊。呢一樣嘢咧，我係唔知點搞嘅呢個。我記得咧，我當年咧第一次睇英文書咧，嗰本書叫做 Do Nothing。哇！睇完之後，我覺得哇點做啊？點做啊？點可能 Do Nothing 啊？點可能嘅事？我覺得不能夠 Do Nothing 咯，咁樣。咁後來就係學咯，學咩咧？就唔係話真係學
唔做嘢，唔做任何嘢，而係唔要咁 functional 啦，唔要咁目的性，係咪兩樣唔同㗎？同一樣嘢嚟，應該功能咯。係啊，唔要咁功能，即係唔係話我為咗將來點，我所以而家要點啦。我係即係而家就有啲字叫做活在當下啦，以前冇㗎嘛。當然呢4個字唔會冇啊，但係唔 highlight 㗎嘛，咁樣。但係我會覺得more than活在當下嘅，唔咁 functional，唔咁目的性，做一啲其實係可以冇任何目的咯。原因，唔係為咗乜乜而做嘅嘢，唔係為咗乜乜而做咁粗啲，係啦，即係你唔係為咗我要將來出人頭地，所以我而家讀書，唔係咯。喂，我走去讀神學咧，唔係為咗我將來要做牧師，我只係覺得，咦，有時間可以放下假喎，咁咪做下呢啲我想做嘅嘢，就係咁咋。但係咧，我發現自己咧，每次想做嗰樣嘢，我就會做咗其他嘢㗎啦。Do nothing我係都係做唔到嘅，我係好不安嘅，坐喺度。嗱，初初我就以為 do nothing 真係 do nothing 啦，即係坐喺度唔喐啦咁樣樣。咁其實咧，坐喺度唔喐咧，其實我諗個人都幾難嘅。就算嗰啲真係 do nothing 嘅人咧，冇乜建設性嘅人咧，佢都係會睇電視噶嘛。依家啲人咪碌手機咯。係啊，碌手機啊，咁我所以咧就唔係 do nothing。我諗嗰個 do nothing 咧就係因為我哋太有目標性，太有方向性，都話咯，為乜乜而做，即係我哋係為將來而活㗎，為將來而活。咁即係要點咧？我真係完全傾唔到呢度，所以我完全冇 idea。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做呢個節目。其實如果我哋話為咗要好多人 follow 啊，要點啊，要咁啊，咁我哋就會好大壓力㗎。咁我哋咪一開波就話唔係啊，我哋其實就係想記低啲嘢嘅啫。有人聽咪聽，冇人聽咪罷走咯，咁樣。咁嘅時候係咪好舒服先？冇咁大壓力。雖然我哋當然啦，心裏面都有小聲音，就好想人聽啦，係咪？咁樣係總唔即係真係純粹同空氣講嘢咩？係咪先咁樣？但係我哋就已經 set 咗個大前提。嗱，我哋唔係為咗要好多人聽，不過要你聽你咪聽咯，咁樣。咁嘅時候我哋會舒服好多。其實呢個已經近 do nothing 㗎啦。咁當然你話再 do nothing 唔係錄都唔錄嘅咁樣。咁但係呢個如果係我哋做緊我哋想做嘅嘢，而嗰樣嘢係冇即時嘅利益啊嗰啲咁嘅嘢嘅效果係啦，利益啊效果嗰類嘅嘢嘅時候，我已經覺得呢個叫做 do nothing。咁當然啲人話咁我睇片都係 do nothing。係啊，如果你人裝 OK 㗎，你唔鬧自己嗱，你睇完片，你煲完15集嘅 Netflix 之後冇瞓到，你都冇鬧自己咧，我覺得 OK 嘅喎，一條命嚟㗎嘛。係咪？但係如果你一路煲一路鬧緊自己，點解我唔讀書？我點解唔做呢樣點樣？咁咧你就自己呢個就叫拖延啦。我有時就係睇完，跟住之後就哎呀，點解睇咁耐啊咁樣？咁但係嗰樣嘢如果但我睇嘅時候我又好開心嘅，當然。係啊，咁所以咧我就話啦，睇下你咩年紀啦。18、22嘅時候你仲係就咁，梗係要鞭策自己啦。但係如果都已經過咗中年咁嘅時候咧，我覺得係要學習放過自己咯，放過自己。我真係要睇，我真係中意睇片喎。我而家都係咁樣追劇，咁係咪不事生產？關你咩事咧？仲有咩人你要交代？你生產力高啊？係咪白呼吸啊？咁樣大把人白呼吸啦，唔爭在你啦，唔爭在我啦。我仲要同邊個交代？我有幾天天向上咧？你仲有邊個人睇呢台戲咧？其實如果你咁諗，係咪舒服好多？你諗下，冇人睇呢台戲㗎啦，係咪？由頭到尾都冇人睇呢台戲。咁總有啲旁邊學，哇！佢呢條友真係好懶散啊！So what 啊？嗰啲旁邊學嚟㗎嘛，係咪啊？So what 啊？都話咯，如果你20歲係要嘅，如果我啲同學太細個嗰啲，我話你唔好聽我啲橛唔啱你聽。而家都係你如果20歲嗰啲橛都唔啱你聽，你梗係要天天向上啦。我諗我個覺得好 guilty 嘅位就係因為咁我已經失業啊嘛。咁就覺得淨係坐喺屋企，好似冇嘢做，好似好浪費時間咁。咁啊點啊？你諗住去跳下球與舞就會有都有。咁我都要湊女，咁我仲有好多嘢要做喺屋企，就係。我知啊，因為呢個就係個世界嘅框住咗，就係你要返工，你要做嘢，咁你先至配得上係做人咁滯，好似講到咁樣。但係如果你失業咗咁耐，又唔死得，又唔餓得，又冇人借，又冇問人借錢，又冇做人冇做個婦女嘅話，其實都唔知幾多人羨慕緊你嘅，係咪？如果你從呢個角度睇，你都好幸福下喎。係，我係梗係好幸福啦。你睇下，你講到最後就講多次。我梗係好幸福啦。嗰句啦啦咳嗰句唔好佔咗。係啊，因為點啊？要認自己幸福幾難。係啊，真係。係啊，然之後成日同我講，我而家冇嘢做，好似我唔知咁樣。我梗係知你冇嘢做，冇所謂㗎。嗱，邊個判斷你就要睇下啲條毛你係邊個咯。如果係我咁樣判斷你，你剪埋我啦。今日個世界就係個個要做嘢，但係當然啦，你20歲就唔係咁計啦。咁咯，唔使同人交代，亦都唔使做俾人睇，亦都冇人睇。
咁我開始慢慢咧，嗰陣時嗰個 Do Nothing 嗰個書嘅震撼咧，係我直情想燒咗佢㗎，初初黐線嘅，邊度出本咁嘅書？但係我又原來都進入咗個內心，慢慢係開始萌芽嘅喎，都會係我都本書應該都唔知攝咗喺邊個位，應該冇特別，但係唔知攝咗喺邊個位啦。唔再係有學乜嘢都有啲目標啊、目的啊。我又真係未領悟到呢樣嘢。唔容易啊，唔容易。即係我哋去到始終都係啦，一個中年啊，用家就話35至36嘅，咁我又覺得視乎啦咁樣。但係總之大概係呢個分界線之後，其實我哋係要學習呢。我只要唔做傷天害理，唔去將我嘅喜悅凌駕喺你嘅痛苦身上，我做我任何嘢都係可以我行我素。咁樣係舒服。我覺得就唔係躺平咯。我覺得我行我素會開心啲。但可能未必啱你用，因為我行我素又比較串咗少少。係啊，但係做翻我自己咯。咁我諗係做翻我自己咯。係咪？做翻我自己咯。去到呢個年紀之後呢，其實做翻自己，只要有個大前提啦，唔傷天害理，唔傷害其他人啦，咁嘅時候我真有權咯。其實我哋今日講嗰啲嘢呢都幾深入嘅，聽得明呢就聽啦，聽唔明呢聽咗幾次啦。因為我哋有個問題，其實好多人都有。如果你過到中年呢，我哋秒停㗎，其實仍然係向上爬，追，攞，咁其實好攰，同埋你嘅 energy 有限，而且有好多嘢呢，去到30幾歲、40幾歲嘅時候呢，有啲嘢係頂點去差唔多㗎啦。你再上都係有一條路俾你知係上到去邊。咁呢個時候呢，沉翻去內心呢，去了解自己，去滿足自己想要嘅一啲內心嘅yearning渴求，其實係會令到你會減少好多中年危機。榮格會話中年危機係好慘，佢處理好多啦。咁我都見過好多就係因為一生都係追求某個目標，追到又如何呢？如果你淨係得嗰個外在嘅目標而裡面冇留意到自己嘅話，咁咪七六八傷咯。咁我哋從遠古細個開始，我好中意修煉，所以我就好中意了解裡面。咁外面我唔係有好多嘢，但係裡面我覺得係幾豐盛咯。咁我由細到大都係好想揾自己嘛，即係之前都有講，咁所以揾到依家咯。係啊，其實我哋頭先咧就真係我冇聽過佢個夢嘅原本。我專登唔講俾你聽。係啊，冇聽過，即係我哋冇夾過，然之後而家喺度作一個解法俾你聽。所以咧，你會聽到有時會甩甩咳咳啊，有時係會兜嚟兜去啊，有時係會講咗啲無厘啦楞嘅嘢啊。咁呢啲係我哋本身嘅特質啦。我哋而家咧就係現場，真人演繹一次解夢係點樣？係啊，同埋係現在進行式啊。就唔係我幫某個人解完之後，我而家講翻我解咗嗰陣時個點解法，咁梗係好撇脱啦。嗰陣時嘅因為要咩剪晒啲枝節啊嘛。而家我哋就係真人解夢，你可能都係第一次會咁樣聽，而且咧都多謝 Peggy 嘅，因為都幾私人嘅，雖然冇講到好 detail 裡面嘅嘢，但係都係牽涉緊每個人嘅內心世界。咁我希望大家都係尊重，你唔啱聽唔緊要嘅，你唔贊成亦都唔緊要嘅。但係要尊重，因為一個人呢，赤裸嘅內心呢，其實係要勇氣聽嗰個。我成日都話我做治療師呢，啲人問我，咁佢哋俾咗咁多 negative 嘅嘢你覺得會唔會好難頂啊？好辛苦啊？我話唔係嘅，每一次我做緊嘅時候，我係覺得好榮幸嘅，好榮幸可以喺嗰一個 moment 去聽到對方嘅內心嗰種赤裸裸咁同你推心置腹咁講，咁我覺得係榮幸嚟嘅。咁所以我哋頭先咁樣呢，其實你聽咗都係安納嚟嘅。咁啊，如果嚟緊你有夢，你就 send 俾我哋咯。雖然我哋未必會揾你哋攞出嚟講，但係我哋會講下咯。咁然之後你可以睇下會唔會對你有啲 insight 咯。好啦，今日就講住咁多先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